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又翻到嚟《波哥邦银邦》啊！继续打呢一个恶属性道馆，继续嚟啦。咁上次讲到咧，我就捉咗只拉鲁拉斯啦，应该就啊，咁我咧就将佢升到26咧，基本上成队平均等级都已经系打到26啦。咁依家就嚟试一试，究竟打唔打得赢啦？系啦，咁同埋咧，上次咧都有一个问一问大家，究竟知唔知点解佢会无端端会扣血咧？我唔系好清楚呢度系啦。系咪因为佢有呢啲场地效果，所以会系咁扣血呢？唔清楚啊。咁如果大家知道嘅话，记得下面留言话翻俾我听，究竟系点解？俾我学下嘢系啦。OK， 咁我哋即刻嚟啦。好，佢第一只好似系嗰只猫啦吓。如果系嗰只猫，我哋先用呢一个嘅护主犬先吓，降低佢下马威嘅伤害先吓，系咁依下降一下啦呢度。跟住呢又换做铁哑铃啦，之后就用 flash 完之后再用 flash 啦。啊，佢打唔到我啦，跟住我用降爪。OK 啦，降爪几靓啦。咁样的话，我哋换做护主犬呢度，降低对手攻击。吓，佢会无端端会扣血咯，唔系好清楚点解。Okay， 之后就用大力蛙嘅，哇咁样换重啊 ,ok, 咁样应该有啲难搞咁样催眠佢。催眠冇中唔紧要啊。中啊。中 ,nice。好啦，係啊，佢会无端端会係咁扣血囉，唔知点解。哇，咁快醒唔係呀。黐线咁快醒啊，有啲难玩咁样。我哋用奇路利安啦呢度。哇，都捱都捱唔住喎，点赢啊？呢个道馆好难打喎，呢个道馆其实真系，我哋唯有再试多几次啦，睇下有冇机会赢到佢啦吓，唯有再试下啦，应该都有机会嘅，我相信，希望有啲机会啦。呢度我哋直接换走金属怪啦，挡伤害，之后就用 flash， 再 flash 多下，跟住用降爪。OK， 靓，呢度再用降爪，好、哦、打唔中。咁样我哋换呢隻岩石技，跟住佢应该系会回血。我哋用泰山压顶。Oh no， 冇麻痹，唔紧要，护主犬。Fake out， 大力蛙，跟住用呢招技啦，呢招格技，一下打死佢，跟住用虚张声势啊，打死佢。nice， 死咗啦，应该四倍格斗，哇，唔死喎，好嘢喎，呢下打佢 ，nice， 打死佢，今次都系打唔死嘅，再打，掂，赢啦，唔系，打死呢只大鼻去到赢啦，跟住我哋用呢只，呢度换换重啊，佢好似用 fake 牛，换唔换咧？算啦，唔换啦，我哋直接用摇晃帽呢度，摇晃帽小偷，哇，佢有个果实喎，个果实好似唔系我嘅，啊，我冇带嘢喺身嘅，因为赢唔到呢只，唔通我吸取之吻，哇，唔得喎，佢阿布苏鲁一个帕洛已经死咗咯，好闷水喎，其实成件事。OK， 有冇啲咩道具可以带下呢？啊，后边我仲装紧啊，系啊，或者你咁慢，我仲装紧嗰个咩啊？我仲装紧嗰个学习诶，嗰、个强制锻炼器啊，系啊，即系嗰个加努力值嗰个东西嘅。咁所以我系应该除低落嚟再打，啊，应该系打得到嘅。flash 啦呢度，跟住用呢招。Oh no！ 哇，唔得，错咗个节奏，好难打喎，真系唔系讲笑呢一道关，黐线点打啊？如果大家有打嘅话，都可以话俾我听，究竟点样过你系？好难打喎，定系我已经要去到练努力值嗰啲嘢，应该唔使啊嘛？呢度直接降爪，佢呢度应该会用恶技。都冇计啦，我哋要死啦！唉，佢咁怪，咦，佢冇喎，
咁我喺呢度打佢，唔得呢只啦，岩石技，再嚟岩石技，泰山顶，唔识麻痹嘅泰山顶，好，泰山顶嚟嘅嘛呢招，系咯，未见过系麻痹喎，快唔快过佢咧？奇洛里昂快唔过佢，仲要俾佢一下打死，好蚀啊！咩俾佢一下打死？一样啦，金属怪之后就 fast 赶走 ，OK 俾佢打中咗。中到催眠 ，OK 呢度换翻只海兔出嚟。哇，佢一嚟，点解佢即刻醒噶？系佢教过嚟啊，定系咩啊？咁快醒嘅咩？佢仲一招恶技，我已经死咗咯，奇奥利安。点赢啊呢一关？究竟喷用煤炭龟赢唔赢到咧？煤炭龟都问水喎，其实，太难打啦呢、這个道馆实在，黐咗线呢个道馆难打到。呢只啦都系 ，fresh 再 fresh 跟住撞降爪。搲死佢，直接俾人秒咗。泰山顶麻痹佢，系佢唔会麻痹定咩？三次都唔中麻痹，真定假啊？唔对路喎、啊，三次都唔麻痹，其实真心有啲古怪添、啊。打佢 ，nice， 仲要打唔死呢下，真系劲惨。OK。嗱呢度因为佢嗰个场地效果定唔知咩咧，又死咗。摇火舞打自己 ，knock off， 呢度 cut 佢，打自己啦，打自己，连续三次都打我，太难打啦，点玩啊呢度馆？这个第二个道馆已经打得咁辛苦，之后嗰啲真系不敢想象。又或者可能我仲未捉到好多精灵，所以配合唔到啦。呢度 bash 啦，直接整佢啦，打佢。OK， 打一半都 OK， 呢度再 bash， 再找佢。喂 ，OK 啊 ，OK 啊，呢个伤害非常好啊。跟住就用。呢只而家最快系咪？哦 ，OK， 最快系蚊香蛙同埋呢只，我哋用呢只啦。喂，摇火舞 ，fake 牛，摇火舞，混乱 ，nice， 混乱佢啊！跟住我哋呢度换只凤神乱出嚟嗌一嗌先。呢度换重换只呢只，呢招。增加呢、這个原始之力，增加全属性啊！泰山顶小偷 ，OK， 呢个凤神犬啦、啊，系护主犬先啱啊，唔系凤神。呢只加攻一下，下一下中呢招，打唔死佢嗰度，一下打死佢，70，打佢中。应该死唔到啊！呢下系啦，哇扣得好少呢度，佢仲要飞兵呢个冇啦，哇好难打喎、啊！呢、這个真系完全打唔赢喎！呢个阵容点赢啊？我觉得我真系要咩？诶，做乜呢度有个人呢 ？Get over 啊！呢度做乜唔俾过？点解嘅 ？OK， 要同佢打系嘛？好啊，不过同佢打冇乜意思咯。我又唔需要升呢，又唔使升呢，又成。如果俾到啲好道具，我又几好嘅。无啦，有条挡住条路，跟住就回血先翻嚟。谂下阵容先，煤炭龟赢唔赢到佢哋呢？煤炭龟好慢、哦，虽然佢个防御够高啦，但系好慢。
点解会咁咧？佢应该有一个特定嘅条件触发，跟住佢会挡路有啲敌人。咁有趣嘅呢 game， 睇嚟都系要用煤炭龟啊！我哋去捉一捉煤炭龟啦，既然系咁，咁我睇下呢只煤炭龟合唔合格先，合唔合格？个条件都好简单啦，就系佢唔好减特工就得噶啦。嗱，即刻唔得啦，加工减特工，固执啊呢只呢只咧，加特工减特防，减特防都唔系咁好啦，都唔系咁好。嗱，何方神圣啊呢只？喂，天真呢、這个，有机会佢特防高，特防高同埋血高，跟住会唔会加特防嚟嘅？加特防减特攻，加攻减速，加攻减速系废嘅啦，其实都系啊，都系废。A 加嘅血量呢只咧 ，C 喎呢一个特攻系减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下呢一个嘅煤炭龟，都系加特攻减特防喎，点解会咁样啊？系咪要我自己去生蛋啊？呢个百变怪系俾我，呢个百变怪系俾我自己去生怪噶嘛？好啦，咁头先咧就去咗生蛋啊，系啊，用咗几分钟时间去生蛋，我哋即刻揭晓下身上嗰两只系咩嚟啊？加攻减防呢个好似系加攻减特防，下一只，哇，爽朗啊！最白色烟雾，黐线劲废两只，唉，即刻唔系好想要添，感觉废废地啊，唔系讲笑，都唔止废废地啊，佢咁怪，佢咁怪，点打呢？佢个道馆真系可以点打？有冇啲咩道具啊、树果啊用下？超难打喎、啊、呢个道馆，我望一望我哋图鉴。我、呢个火红嚟嘅，火红版嗰、那个图鉴嚟嘅，呢只咯系咯，呢只有机会赢到，但系呢只系边度嚟噶？地图呢度啊，定呢度啊？好似喺呢度喎。既然系咁，我哋翻去嗰、那个传送连接洞穴呢一个位啦。哇，咁多人都阻住晒嘅。又阻住晒，我又冇经验要打，又阻住我。炒炒猪，灰尘散，垃圾袋。咁应该好多训练家喺呢度阻住晒啩？向右行好似，向右好似系，哇，唔俾过喺度，哇！唔系话做乜唔俾过啊呢度？点搞啊？卡关我各位点搞啊？依家唔识玩添，而家有啲苦恼喎，点样过啊要？唔通我哋行翻翻去？呢只嘢啊，冇乜用啊！点样行翻翻去呢度？可以行翻翻去咩？好似唔多得喎，可以行翻翻去咩？好似得嘅，但系要穿过呢个大洞穴喎。哇，唔系好想行添。冇黑料。喂，马骝喎、啊？难道要捉马骝？有得谂喎、啊，呢只马骝。哎、啊，顶，唔小心。哎，又出嚟啦 ，OK。马骝我都谂啊，马骝应该纯格应该可以抵受得住，除咗嗰只，黑暗鸦之外，即系嗰只乌鸦头头之外。咬啊！好似咩普通咩格斗技嚟嗰条，得捉到啦。但如果系咁，练唔到努力值喎佢，因为翻唔到去以前个阵度，条路俾人顶死咗。check 下佢先，系，哇爽朗喎，劲喎，哇！但系佢 E 减嘅速度 ，E 减我当可能系4或者5到啦，系啦，唔要呢只啦，呢只暂时
可以放一放低，因为佢未进得化咧，争好远啊！佢嗰个嘅可以用嘅程度系啦，太差啦呢一个暂时。好啦，咁今集时间就玩住咁多先，我哋下集等练好只马骝再嚟打呢一个奥系道馆，再次打呢个黑超大佬。好啦，拜拜。